鄭家富的戒票咧，其實係流入咗係喺香港即係政治文，即係政治選舉政治嘅歷史嘅史冊，又或者香港民主運動嘅一部即係一頁裏邊咧，係唔會冇得甩嘅。民主派就要評估呢件咁樣嘅戒票行為，仲相唔相信佢係民主派嘅一員咧？關係咪就等同於離開咗民主派陣營嘅，你話湯家驊、劉千石呢啲嘅人同民主派嘅關係？好可惜，我會覺得即係從政嘅人，即係去即係晚節不保。我想講係，即係留好唔多得勢。去背棄自己一啲曾經相信嘅理念，或者一啲嘅政治路線，我會覺得呢個好可惜。